諗緊第二啲嘢嘅，咁你就睇到佢啲動作咧做緊，唔知佢自己做緊咩啦，咁我就會即係大聲啲咯，咁唔會嚇佢嚇親佢，即係會講翻大聲啲咯，就或者會望住佢就同佢講，可能諗住買餸都唔定。會唔會有啲催眠作用咧？時跳跳下，即係嗰個動作咧，你慣性咗咧，個人自然催眠咗咁喎會。係咯，慣性咗，佢諗住自己做得，即係慣性咗，遞嗰隻腳遞落，遞嗰遞落，咁但係佢遞下咧，就嗰個 position 就坐錯咗，所以就要去改翻正佢咯。哇！咁你都要好留意個別嘅學生，你教嘅時候一定要睇。啊，同教書都一樣辛苦喎。我諗即係仲慳得幾多氣喎呢啲。仲難嘅教書喎，其實會唔會啊？會來，因為佢自己都要喐埋一份噶嘛。另外即係佢又要即係睇下即係你上堂通常即係如果係即係普通先生教書咧，就係話即係將個課文出嚟就講嘅啫，講咗出嚟就算㗎啦，就唔會話即係逐個學生要即係集中睇下佢啊，你明唔明呢一句啊？你明唔明呢一條數咁樣嘅嘛？或者有咁嘅例咧，以前我哋上體育堂，先生叫佢打關斗，最多叫個同學出嚟示範嘅啫，好少自己打俾你睇㗎。係嘛？又唔會成堂跟住一齊打㗎，通常企喺度嘅啫嘛。咁頭先David咁講法咧，你會唔會將你個學生分類嘅？因為嗱，譬如你話有啲可能年紀大啲咁，你唔可能撈埋一班上咯。唔係年紀大啲唔代表你唔可以同啲年紀細啲一齊，有可能年紀大啲仲 fit 過年紀細啲嗰啲啊，即係你30零歲嗰啲人好有可能 fit 過十幾歲嗰啲人，因為佢一路都有做開運動噶嘛，佢體力好過10幾歲，即係 even 都十幾歲嗰啲係後生好多，但係因為佢一路都有保持做運動，所以佢嘅體力咧會比可能仲均勻啲。但係其實係即係分班，譬如你分班嗰個方式係點樣咧？就係即係分佢哋體力啊，定係體型啊？我哋分班係分體力，即係佢唔會分為幾多歲，或者年齡都唔分啊，係睇個人年齡體力純粹。最緊要佢係由初級班學，然後中級班，然後去到高級班。advanced 高級班。我哋有啲係叫做 super fit class， 哇，即係直情特別 fit。大家都以嗰個係目標，super fit 係啦，所以呢個咧就難好多咯，即係仲高過高級班。有冇獎品嘅去到嗰班？係啦，佢哋考唔考試㗎？佢哋考試。冇考鼓勵啊嘛。唔係，最主要人哋嚟做運動嚟，健美health club 嚟做運動咧，最主要佢哋係想舒服，想 relax，即係佢做完一日嘢啦，好攰啦，嚟做完運動真係做完運動焗個桑拿唔知幾舒服，真係即係成個人好 relax， 即係忘記晒喺 office 做嗰啲嘢，或者佢喺 office 咧好猛陣同人嗌交，嚟做運動出晒嗰啲 frustrations 啊，猛陣冚冷冇發泄晒咁就好舒服噶。啊，呢個係即係另外一種功用嚟嘅喎嚇。係啊，真係可以發泄咯，即係你可以做運動發泄。焗桑拿嗰陣時可以 gossip。呢個就係將來緊自己諗出嚟。有多個好處係咪先？係唔係啊 social 咯，即係同人傾偈咯。咁但係我諗住押韻啫嘛。咁其實即係譬如話你自己一日裏邊可以教幾多堂？即係你嘅體力可以應付幾多堂？我可以應付好多堂，但係我日日都有教，但係我即係唔係淨係教咁，我仲做緊第二啲嘢咁。不過好辛苦嘅，我記得我有識到一個朋友啊，佢係男仔嚟嘅，佢自己咧就啲球類已經好叻噶啦。有一次咧，佢就睇電視啦，咁跟住電視做咗3分鐘啊。佢話：哇！咩原來咁辛苦啊！即係服啲女仔好緊要咯，做1個鐘噶嘛，好辛苦噶佢話。唔係咁辛苦嘅，最主要你知道點樣去做，習慣咗。即係習慣梗係緊要咯。但係咧，好多人話1個鐘頭運動啊，哇，好辛苦。但係唔係咁辛苦啊，真係好。咁我哋不如休息一陣間聽下。跟住嚟做啊，走。跟住呢首歌嚟跳唔係嘛？唔係，點解會真係唔係咁辛苦咧？咁我記得咧，即係做一輪咧，就電視就成日有啲5分鐘咁叫人哋跟佢跳啦。咁啊，Kingo 嘅朋友啊，男仔嚟，我都試過跟過一次。咁嗰次咧係20分鐘嘅，嗰陣時嗰個係真 program 嚟嘅，20分鐘。咁我啊即係遲咗開啦，我睇唔到前面個卡寫住話你唔得就唔好跟我，睇唔到啊。咁啊跟佢跳，哇跳到我諗我跳唔晒，跳到16、17分鐘啦。哇真係休克啊，即刻問。咁所以呢個因為我唔 practice 得夠啦，咁同埋可能好多嘢都冇留意到啦。所以可能我即係我讀書嗰時又有跟嗰啲學校嗰啲 modern dance club 啦，所以我都跟到啲嘅。如果你話嗰個20分鐘嗰個咧，就比一般人做係好難嘅。佢係難啲。
嗰個唔係話佢，因為嗰個可以話係初級班啦。佢跳嗰方面體力就點啊？即係你如果我係教咧，就嗰啲 exercise 佢教咧就會係初級班嘅。佢已經初級班添㗎啦，係應該係初級班。都跳到休克啦，都跳到休克。但可能佢係已經係 edit 過3-4次嘅啦，又係應該係啊，睇得到係分得鎖，唔係嗰個女人邊度咁靚啊？點永遠保持咁美麗啊？即係 Deborah 嗰個除外啦，Deborah 嗰個就真係一路做一路做咁，即係。但係譬如話食嘢方面咧，頭先我哋一路都講呢個動作啦，即係點樣去將啲體力啊，或者係就住晒嚟做。咁譬如飲食嗰啲，如果當我係冇參加呢啲健身中心啦，平時一個返工嘅人應該點樣留意下咧？我哋食或者有邊幾種即係盡可能少食啲，等自己冇咁容易肥咧。即係現代人，我諗我哋擺好多垃圾嘢喺個肚度。咁啊，垃圾就係汽水，嗰啲汽水啦嚇。即係有糖分嘅汽水。係汽水啦，即係比較甜品嗰啲啊，係甜品嗰啲糖高啊嗰啲會唔會？最主要係高，最主要係高卡路里嗰啲。即係如果你係 usually 如果我哋叫人哋做一個 diet 咧，我哋就會計佢嘅卡路里嘅。即係會話俾你聽，如果你食。即係中國人咧，就係食飯啊、食菜啊、食肉咁樣，咁咪就難計啲嘅。即係唔係好似西人咧，你食一嚿肉就幾多卡路里。咁但係我哋都可以計到，即係你食一碗飯有幾多卡路里。就我哋會話俾你聽，你應該即係夜晚黑就食一碗飯，或者食啲菜，就食啲肉類、食啲魚類，食一個生果咁樣咯。即係早餐咧就食一塊多士，可以飲杯奶茶。咁少嘅咋？但係樣嘢都即係整到咁規律，會唔會嗰個即係 variety 又少啊？又即係得悶啊？會唔會咧？咁我哋即係有都唔會嘅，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即係好多可以話俾你聽。哦，你食呢啲嘢會幾多卡路里？即係每一個人嚟，即係如果嗰個學生就嚟到話，我食咗呢啲嘢食咗一排好悶啊，咁我哋咪轉個第二個 menu 俾佢咯。總之計翻個卡路里都係一樣咁。最主要係卡路里。即係好似話係咪生食嗰啲嘢就好啲咧？即係或者營養方面咧，除咗話卡路里之外，即係你會唔會同佢計下啲維他命啊？或者邊類可能譬如話個番茄咁，可能番茄生食係好過熟食噶。即係冇話熟食，因為佢點樣睇佢點樣整啦。如果佢係炒即係煎啊，煎番茄你好多油類啊嗰啲嘢，咁你又要計埋落去啦。吓，嗰啲又要計。有一輪咪好興嗰啲咁嘅天然食品嘅，而家都興嗰個你唔食啫。嗰個幫助係咪咁大啊？天然食品，天然食品係啊，即係粗纖維啊嗰啲食品。即係你哋都係主張即係會用嗰種嘢。係，但係冇可能。即係我哋知道香港人咧，就冇可能話叫佢淨係食沙律啊嗰啲嘢，冇可能。即係你叫咗佢翻去都唔會食嘅，所以我哋就特登，即係好似我哋好多即係中國人一定就去飲茶噶啦。咁我哋都會話俾佢聽嗱，如果你食幾多嚿蝦米就幾多個蝦米，唔係蝦米蝦餃、燒賣嚇燒賣，即係你食幾多嚿蝦餃、幾多嚿燒賣就係幾多個卡路里。所以如果你食多過4嚿你就唔好咯喎。咁樣，即係咁樣咯。即係去到好 specific 嘅，即係同佢計得好清楚，咁同埋佢個人又要肯真係即係跟咯。但係好難跟㗎啦，即係正常一個譬如成年人咧，我諗我睇到翻嚟嘅數字係咪2000嘅卡路里一日度？睇下如果你做咩運動咧，嗱，如果你係唔做運動，乜都唔做，淨係坐喺度咧，我哋每一日嘅吸收嘅卡路里咧都要1100至1200。男女都係，即係直情乜都唔做㗎啦，乜都唔做。因為我哋嘅身體咧就好似架車，即係好似個機器咁樣，都係喐緊噶嘛裏邊。咁即係如果我唔做運動，如果我每日食嘅熱量多過即係偏2卡路里，咁我已經有呢個肥嘅傾向嚟嘅。應該食多過係咁係吓，會有個肥嘅傾向。咁即係例如我而家呢個奶茶咁幾多個卡路里？喂，奶茶我睇下你擺咗幾多斤糖，同埋用咗幾多牛奶啦。就通常咧，譬如咁大杯咁，大約係幾多？譬如2斤糖啊，有一啲牛奶咁樣。計得咁麻煩，唔好飲啦。我諗大約120至150嘅卡路里咯。少都唔係咁犀利啫，係嘛？到啦。咁但係我哋仲食飯嗰啲嘢嘛，係啊，你仲有其他嘢食。如果你計到咩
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咧，就係食多過我哋需要吸收嘅卡路里，所以就要做運動嚟即係消耗翻佢啦。好，我聽日開始眼都眨多幾下先得。見到靚女要眨眼。你可以除咗眨眼之外，仲可以牙眨。係啊，如果唔係就講嘢多啲得唔得咧？盡量爭取啲運動。係啦，其實我唔好彩，我發覺下用腦咧同埋用體力係啱啱反比例嘅。unproportional， 即係點樣意思就係話家姐一個人成日坐喺度寫嘢嘅，成日用腦嘅，但係佢話唔消耗咁多卡路里嘅喎，梗係唔係咯？佢都唔係喐緊，即係咯，一定要係體力上嘅嘢，有時即係有陰。所以咧，譬如我哋辛苦啲，譬如拎起支筆成擔重嗰啲，即係運動量大啦。咁都係有限即係好似睇你以前好耐以前嗰啲人咧，就比較瘦啲，即係冇好似而家嚟嘅，即係呢10幾20或者30年咧，好多人都比較肥好多，因為好多機器有啲嘢係咪都係幫助到，又可以坐車啊，又上樓梯又唔使行樓梯，洗衣機啊，有洗衣機，即係乜都係電飯煲，乜都係 machine 嘅，乜都係盡量減少呢個體能嘅活動啦，已經係嚇，所以近代人怪得係普遍上係大隻啲。我今晚翻去自己打水。好，我哋聽隻歌唞一唞先。係咁啊，剛才咧就講起話，其實現代人嘅生活咧，即係好奇怪啊！反而以前冇咁多科學發明啊，話電腦分析你嘅身體啊，反而又冇咁多需要話要減肥。係咪嗰陣時啲人啲營養都冇咁好啊？我覺得即係生活水準冇咁高。生活水準。事實上而家生活水準係高咗好多。咁啊係。所以我媽咪嗰代咧，即係佢哋之前啊更加啦，咩打仗咁，即係個個都唔係食得好好咁，個個都好奀瘦嘅啫。係啊，真係。即係鹿仔嗰啲真係打仗噶啦。打完仗出嚟。打仗年代啊。佢嚇翻嚟同兩個仔打仗。阿 Deborah 可唔可以譬如話講幾樣咧？就係話而家譬如普通返寫字樓嘅人，即係佢可以日常做得到嘅，而可以真係可以幫助佢消耗到啲卡路里嘅運動。係啊，即係盡可能可以做得到。譬如話你住3樓啊，咁你唔好搭 lift 咯，即係攞呢一個機會行幾層樓啊咁樣。即係你話去就係翻工，即係普通一啲人想要即係要翻工嘅，有冇咁多機會，即係真係可以去運動嘅。即係冇咁多機會，係咪即係冇時間去？係啦，咁就喺 office hour 嗰陣時點樣做咧？咁佢即係食晏之前嗰10分鐘，咪做少少運動咯，或者喺張凳可以做到噶。攞住張嗱，而家我做俾你睇，觀眾又睇唔到，但係咪即係你可以喺公司嗰度喺個凳後邊？我有個提議啊，你做我就喺出邊嗰度有張搖搖凳咧，即係擰得嗰張咧，大家可以喺度擰腰嘅嗰度。咁係嗰種可以嘅。原來張凳擰爛咗就係你。唔係，但係 Deborah 即係可能有幾套即係比較簡單啲嘅即係 exercise。你講得㗎啦，我可以講到嘅。係你示範啦。示範啦，跟住口述得㗎啦，喺旁。例如係點樣做？不如喺度示範。係咪好似係咪一係咧就掃晒啲筆落地下，然後逐支執咁會唔會係即係幫你嘅腰咧？係咁樣咁都得㗎，係咪啊？有少少即係係睇你點樣落，你咁樣落又得，即係你喺側邊嗰度落。要喺我哋一下左一下右咁落添喎，但係你要落得即係你姿勢正確。姿勢正確係啦。安全嗰個宣傳帶大家都睇到啦，最緊要托都要托得其法啊嘛，係嘛？係啦，咁啊，咁都未講過，佢即係因為做唔到，所以我哋唔可以解到俾出邊啲聽眾聽。睇電視咧，好啊，係，不過其實係我都有見到啲雜誌有時喺度講嘅，即係呢個寫字樓，因為有好多職業女性可能真係冇時間，可能夜晚佢翻屋企已經有個屋企啦，屋企要佢可能買餸啊，或者照顧細蚊仔，冇屋企又要出去玩啊，唉真係。唔係最主要佢睇下佢擺運動係幾先咧，因為有啲人擺食嘢第一，拍拖第二，然後瞓覺第三咁樣，咁啊運動係最後尾嘅 list 嘅。咁似我嗰個嘅點解？直情偷咗你張 list 嚟睇啊！咁啊唔係，我食嘢第一，瞓覺第二。你拍拖第三，即係類似咁樣。如果佢係搬咗運動係千幾個咧，咁佢就可以分到時間，因為每一個人係自己分時間去做啲嘢嘅。即係你覺得覺得呢樣嘢做係緊要啲嘅。其實譬如你做嘢做得好攰啊，應該係真係去爭取運動，而令到自己可以再鬆弛翻，定係真係翻去瞓好咧？真係嚇。係去做運動，即係越瞓越攰啊咁咯。我睇你幾攰啦，我唔即係你攰嘅，即係有時你係做嘢係好攰，係 physically 攰啊，即係咪身體嘅攰？一個話係頭腦，咪喺公司寫咗好多嘢，即係用咗好多頭腦。就如果你嚟做 exercise 咧，就真係好好，可以幫你鬆弛啲神經啊，係咯。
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個人已經係出邊又擔又抬又托啊，咁即係咁鬼攰咧，翻到屋企我諗係瞓覺，瞓完覺再做好啲。咁如果你又擔又抬，你已經嗰度已經做咗，已經做咗唔少啦。如果有擔有抬，你都仲肥咧，你老闆實炒你魷魚精，你唔落嚟。可能會係嘅。但係我就識得有啲 case 啦，有啲人咧就係佢真係越唔做嘢咧就越瘦，佢越多嘢做咧佢就越肥。有啲人好多運動都好肥噶啦，洪金寶已經係啦。同埋或者徐小明啦，我咁講，因為我見佢就係徐小明就係佢冇嘢，即係比較空閒嗰陣佢就瘦啦個人，但係一即係又通宵啊又拍嘢咁佢就好肥，咁點解會咁得意？佢係肥，將你肥係即係點啊？重抑或係？肥飽攬走咗出嚟嘅嘢，面啦完咗啊！會唔會係佢？我發覺會唔會係佢越係忙咧，就越食嘢咯，或者越食嘢越食得多嘢，即係嗰邊個問題。有可能係咯，唔做嘢嘅問題。佢係食即係食量多咗，咁佢唔做嘢嗰陣時就可能即係正常啲啊，早睡早起啊，可能嗰三餐啊正常啲嘅咁樣。有可能係。又或者咧，我哋記錯一樣嘢就可能佢得前一排拍戲啦，我都係瘦，即係唔係瘦肥咗哦。唔係瘦咗，我一做運動咧，係 opposite。我一做運動嗰陣時咧，我就會重翻。前一排我拍戲咧，我就瘦咗，係因為我啲點解啲肌肉鬆弛晒啦，即係唔係話鬆弛晒咁樣，即係鬆咗啦。但我一做翻運動咧，我一結實翻我啲肌肉咧就重翻嘅。我可以差4至5磅。即係我嘅 case 係咁樣咯。咁其實如果係即係咁嚟睇咧，係食嘢緊要啲咧，定係做運動緊要啲？兩樣都緊要。即係一定要同時進行噶啦，一定要同時進行，即係要睇得好小心啊，一定要計。尤其是如果你係真係超磅咧，你食嘢各方面就一定要睇住。即係你靠運動嚟減咧，然後食隨便你食咩咧就冇可能。咁又有多時嗰啲人咧，究竟係咪佢哋錯誤？即係係咪有啲嘢錯咗？因為咧，佢哋成日都話好啦，我哋要做運動啊，長期做運動咧有效啦，夠啦。但係一停咗就好似個波咁漲翻啦。佢哋好正經嘅我，真係我好正經嘅人。你係點解咧？即係佢哋係咪自己有啲地方做錯咗咧？即係有冇咁嘅你有冇見過啲咁嘅例子？唔會，即係好多人話佢做咗運動就瘦，唔做運動咧就會肥啲或仲肥啲啊？肥啊，肥啲啊！我諗係譬如話佢每日食2000個卡路里入去嘅一路都，咁佢做咗運動啊，消耗咗800或者900個咁啊，正常啦，一路可以即係維持一個重量咯。咁但係佢一唔做運動，日日都係2000，食翻嗰個係啦，係啦，銀行水浸咯，滿到流。因為係好多人係咁講法，可能就係話就俾啲聽眾知道解釋翻。但係怕唔怕㗎？即係人哋個感覺就係哇，乜飲杯奶茶已經有即係120個卡路里啊！咁即係一日10杯奶茶我已經夠一日㗎咯喎。咁啊係啊，即係得唔得㗎？即係個心可能咁諗。同埋中國人好怪喎，佢唔食飯啊，咪飯熱量好高啊！你唔食你食一碗飯，其實即係假設啦，個熱量相等於食3格朱古力啫。咁我硬係唔食飯，硬係好似唔飽咁喎，即係唔浪肚。你明唔明咧？其實咧嗱，呢你講卡路里呢個熱量嚟嘅啫嘛，但係我哋人體咧，除咗需要熱量之外，仲有維他命啊、礦物質啊、我其他質㗎嘛。但係會唔會有一種心理嘅作用，就係我唔食飯我就唔飽㗎啦？所以你叫佢食嗰樣嘢嚟取代咗食嗰啲嘢嘅時候咧，佢唔係，所以我哋 set 一個 program 咧，就係專係 for 中國人嘅，就係有計埋飯，有飯有餸有即係你唔會話特別係食咗啲嘢係同你日常生活唔一樣。冇錯，呢個好緊要。我哋係即係一模一樣。我記得我讀緊書嗰陣咧，有個同學男仔嚟嘅，咁又去學食人哋嗰啲粗纖維嗰啲嘢，咁買咗糖餅翻去拆開，咦，我係咪買錯咗咧？冇理由噶，個面係寫住係，點解裏面好似啲杯墊咁？杯墊啲 coaster 咧，好似水蟲咁嗰啲杯墊，嗰啲咁嘅點食啊？好驚啊！係餅嚟㗎，粗纖維嗰啲餅嚟㗎，但係即係直情粗到好似個杯墊咁嘅，唔敢食啊！唔敢食。係好有趣。但係其實我諗其實係好健康嘅，我即係所以我哋即係忍唔到口。跟唔到，因為我其實覺得嗰啲係得粗纖維好啊 ，brown rice 嗰啲咧好好㗎，真係落去清腸胃。brown rice 就好過 white rice 咯，而且 brown rice 嘅卡路里就冇咁高咯，低好啲，同埋佢可以同埋佢可以令到個胃咧強壯啲嘅，即係訓練得好啲，因為比較硬少少啲 brown rice。硬對正常嗰啲人嚟講就好啦。如果個胃有少少問題，嗰啲就要考慮下。要食啲。好啦，呢個時候冇㗎，歌先係咪咧？聽首歌先再研究下。真係好啦，唔係肥啊，我睇唔到你。我160幾磅啊。但係8磅唔係咁緊要嘅啫嘛，最主要我唔知睇下你啲 body fat 喺邊啦。
我睇唔到而家，唔知收藏喺邊。佢成日話，佢成日話係 baby fat 喎，咁信唔信佢好啊？收得好好。唉，梗唔信啦。單骨係我好撩嘅啫，其實我都唔明，即係譬如減30磅差唔多喎。攞楊振宇要做160幾。咁唔係好肥啫。但係唔係㗎，唔知即係其實楊振宇就唔係肥咁，唔知點解我哋成日叫佢慣佢肥佬咁啦。唔肥嘅原來。係咪佢有個肚腩仔先？咁所以就覺得佢肥。大肚腩。有時冇啦。但我睇唔到。收得真係好啦。係啊，收得好。深呼吸啊，有深呼吸。你唔使咁樣忍住啦。吸咗上邊。忍咗個幾鐘頭。嗱，咁頭先傾咗好多話可以俾啲即係朋友作參考嘅，譬如 diet 啊，或者係點樣參加法咧。咁但係譬如你自己咧，係咪你自己日常嗰個食嘢嚇，係咪又係真係睇得好準，好小心？唔係，我 actually 我可以乜嘢都可以食，但係我就唔食咁多油膩嘢啦。即係對皮膚都冇咁好啦。就攞運動去 balance 翻。因為我個消耗量好大，而且我有時唔做運，即係我唔做運動個睇下先，英文就叫做 metabolism， 嗰個新陳代謝。新陳代謝嚇，新陳代謝我都好高。即係我每一日即係消耗嘅卡路里咧，唔做運動就咁坐喺度咧，會或者高過一般人。因為我因為時時都有做，時時都有做運動，即係佢自己都會，即係就算你唔去做運動，佢自己都會噶啦。裏邊嗰啲化學作用啊，新陳代謝自己都會繼續落去。所以大家就唔好睇呢個 Deborah 就要榜樣，即係老師都食咯，我又食咁就唔得嘅。香港人咧，我諗仲有少少依賴心理，就覺得即係唔能夠即係譬如話要減肥啊、節食嘅咧，好難持之恆咧。最主要就係好多應酬嘅夜晚，即係譬如一齊出去食飯啦咁，哇！咁飲先犀利啊，咁多個，而且咧就好多人都係飲。你唔飲酒嘅時候，你會飲汽水咁，哇！一杯一杯咁。或者飲啤酒。啤酒真係咁肥嘅咩？啤酒都係啊，係咧。好啊，好似你咁問，係啊，佢最中意。我以為唔係嘅，我以為講。有嘅啤酒同埋唔係啤酒都係好高卡路里。你知唔知飲啤酒點解會有唔係凍又即係唔個熱量唔大嘅。你知唔知點解飲啤酒會有啤酒肚？點解？根據嗰陣時我哋讀化學嘅得出嚟結果咧，因為咧啲啤酒咧有啲女性荷爾蒙嘅。嚇！咁關咩事？都未聽過。點解啲女人唔搏命飲啤酒？有咗，即係飲翻你就有咗啦。係唔係㗎？係咪㗎？我都未聽過。講笑咁講。講緊化學，我哋講緊係化學嘅研究，係係化學嘅研究出嚟啊！不過即係講開，即係有肥肚腩咧，即係有啲咩即係最有效嘅運動係去減肥肚腩？你有咩？開刀切咧？你有咩？運動啊，即係唔係醫生個醫生做咯，做 sit up 咯，唔係啊，做 sit up 唔係嘅。嗱，我解釋俾你聽。嗱，如果你有個肚腩仔咧，就上面唔係上面，即係你嘅肚腩咧，大多數都係脂肪嚟嘅。咁嗰啲脂肪你點樣做 sit up 都仲喺度，都唔會收到。因為你做 sit up 咧，你就係真係好似你咁講，你腹肌咯，要割咗佢嘅原來。你做 sit up 咧係點啊？即係整啲腹肌結實啲啫嘛，咁係收縮啲腹肌啫嘛。咁所以啲腹肌會喺下邊收縮，但係你啲脂肪會仲喺個面度仍然喺度。咁有冇辦法？即係又係食少啲，唔係淨係食少啲，做跳 aerobics 啦，或者跑步啊，或者係做啲運動係可以加速你嘅心跳，上咗去某一個水平，某一個唔係水平，某一個 target zone。即係你即係如果係去到 technical 咧，如果你做運動做15-20分鐘啦，如果你係個心跳即係做15-20分鐘，你嘅心跳係多過120至130以上咧，但係又唔好多過180喎，因為如果你心跳跳到180以上咧，你已經病發，咁就病發係，即係會好犀利咯。所以你就要120至130之間，因為120至130至160嗰之間嗰度。有高血壓就唔好嚇。咁有高血壓唔好啦，就要慢慢嚟啦。咁做運動，如果你係15至20分鐘可以維持到呢個心跳咧，咁你就可以減到好多卡路里，就可以減到即係嗰啲叫咩 burn off 你啲 body fat，燒咗佢嗰啲唔係燒咗，即係用咗佢，消耗咗，係啊，消耗咗係消耗咗你啲脂肪啦。咁你自己練嚟練去都係練你嗰啲腹肌啫。即係消耗咗嗰啲脂肪，然後先至再做 sit up 嚟，即係收翻啲腹肌咁樣。所以好多人以為淨係做我做 sit up 就可以減，即係可以收肚腩，冇可能㗎。所以好多人
好多人嚟到同我講，佢話晚晚做20個 sit up， 點解我做嚟做去都冇仲有一個肚腩咧？咁20係少啲嘅咁又20分鐘得唔得？就算啦。20下放一杯普通人，佢已經覺得好多，好犀利㗎啦。但係佢做 sit up 或者可能佢又做得唔啱喎，因為好多時咧，我睇人做 sit up 咧，即係做 sit up，你喺下邊，即係喺個地下度上膝頭哥一定唔好直。係咩？唔好直啊！你喺膝頭哥直咧就會整親個尾龍骨，因為好多時人哋做 sit up 咧，sit up 即係坐晒上嚟噶嘛，係咪？你做 sit up 咧，人哋用唔到個腹肌嘅，係冇腹肌嘅，冇力，腹肌係冇力，就用到個背脊嚟幫，所以做多幾下，佢覺得佢背脊痛，就腹肌就一啲事都冇，因為佢係唔知點樣去做咯。咁我睇到呢個情形成日都睇到，其實就應該個腳係屈少少噶啦，就唔好撐到隻腳一定要屈啦，同埋個肚要收縮。個尾龍骨係要掂住地下，咁你上嚟嗰陣時咧就唔會有個罅，即係你瞓落地下，普通就咁瞓落地下咧，你會覺得有個罅噶嘛，係咪啊？你嘅會離開咗個地下噶嘛，但係你做 sit up 嗰陣時咧就要收縮個肚，等個尾龍骨掂住地下就上落咯。哦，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會唔會 Deborah 咧？即係好似睇。即係喺學校有時做嗰啲儀器都係啦，咁有塊板係斜斜地啦，用嗰啲嚟做係咪會好少少咧？即係個人，即係倒轉啦，個腳喺上邊啦。唔係你斜少少同你直做就唔同。如果你初級班，你梗係直啦，你斜少少都上唔到啦。斜少少就難啲咯。係啊，即係斜少少就難啲咯。以前喺 Poly 有間健身室，我哋成日去做嘅。犀利。其實好容易知道自己有冇做錯啫。今晚試下做20下咯。如果發現做完啲20下之後係腹部痛咧就啱啦，如果背脊痛就錯啦。同埋其實咧，可能有啲人其實個上身一上嚟啦嚇，做 sit up 嘅時候，上到去邊個位置，好多人慳皮係咪咧？即係上得少少就已經翻落去啦，瞓翻落去啦咁。唔係都可以做到噶，即係你做腹肌咧，唔係一定要上晒嚟先至做到。你一上到40度，唔使45度，你已經係45已經得啦。45，所以我哋即係如果你係跳個健美操咧，喺度再落翻。做腹部嗰陣時咧，有好多唔同嘅姿勢可以做到腹部，唔係一定要做 sit up。我好少好似係，如果我教咧，我好少係做腹部嗰陣時咧，就好少做 sit up，因為好多人係真係上唔到嚟，上到嚟咧都係即係淨挫成身上，即係挫晒上嚟先至可以話上到嚟，即係做得唔啱咯。做得唔啱，倒不如唔做咁咯。嚇，咁你會教佢哋點做啊？簡單啲咯，即係瞓喺個地下嗰度，就擺隻手喺頭入邊，即係淨係遞高個頭。大家一齊做啦。即係收縮放鬆收縮。即係你如果知道點樣去收縮放鬆個肚。攬，咁你就知啦。而家好難形容啊，係要睇到先得，要睇到你先，即係睇到先知就知咯。好啦，咁我哋講翻啲比較即係理論啲嘅嘢，因為要就咁要睇住嚟咧，就冇得俾人睇啊。咁譬如有啲人就話我相信呢個係真嘅，佢話嗰啲細胞啊，即係如果我哋肥咧，肥係有啲細胞會分裂嘅。係嗰啲叫 fat cells。咁但係分裂咗佢就唔會消失噶喎，佢永遠譬如話2分4、4分8，數量唔會少。係咯，而且每一個人出世嗰陣時咧，睇下佢即係可以計到啦，即係科學嗰陣時佢都計到你出世嗰陣時你係有幾多個細胞，每一個人唔同啊，所以有啲人咧係就特別肥，因為佢細胞身體啊，即係天生肥係啊，已經係天生係啊，但係唔係代表佢唔瘦到喎。係啊，係咯，我就冇話係我啦。咁你咪盡量令到你嗰啲細胞細粒啲咯，瘦咯，我都細粒啲，又唔細粒得，咁啊即係一個 standard size，即係唔係你 keep 住，因為你啲細胞，你啲 fat cells 咧可以點啊？可以唔分裂可以咁快 grow 噶嘛？即係你食嘢嗰方面啊，你即係食得肥膩嘢多，你可以佢就大，即係長大，可以分裂咯，可以分裂，亦都可以長大。而且如果你係有啲人出世咧嗰個啲 fat cells 比較多一啲啦，所以你覺得如果你擺啲 BB 仔一齊咧，有啲 BB 仔肥過，有啲 BB 仔瘦啲，就係咁嘅原因，或者係遺傳。你出世幾重啊 ，Brenda？好瘦啊！咁就要自己負責啦，唔關你媽咪事啦。係關㗎，一路有食，我聽都話係關我媽咪事嘅咧。我哋睇下一陣話俾你聽點解。都喺節目度解釋過嘅，以前講嘅話呢啲即係譬如 diet 啊，或者係食。你唔解釋頭先嗰啲。我而家解釋啦，有關於體重嘅嘢啦。因為我出世時真係瘦過一般嘅 BB 仔，直到我成
2-3歲都係。你同邊幾個 B B 擺埋一齊啊？洪金寶嗰啲擺埋一齊整波，我細佬啊都可以贏佢嘅。係啊，係嘛？咁咪就係咁，我媽咪就驚咯，就拎咗去打針，打嗰啲牛奶針，定係呢個換過打咩針啊？打啲牛奶針或者佢牛奶針啊叫做。係啊，咁啊即係打啲或者打啲牛奶針，即係打啲 fat cells 入去你嘅身體裏邊。我知啊，唔係嘛？咁可能係嬲啊，翻唔睬佢啦。增加呢2年裏面我都唔會睬佢。佢。係，咁我就唔知啦，我就7歲開始就好肥，一路肥。哦。咁你有冇 keep 住啊？keep 住咁肥。咁打，一路 keep 住咁打牛奶針。唔係你肥，即係你7歲開始話肥啦，咁你媽咪有冇幫你話係啊？唔得，你唔可以食咁多嘢，或者你要睇住你點樣食法嗰啲嘢。因為我有時見啲細路覺得真係好肥，咁我覺得。即係 I feel sorry for them，因為我覺得佢哋已經咁肥啦，佢咁細個又唔識點樣去點樣食物，即係食嗰方面咧，真係應該啲即係一定要佢父母嗰方面咯。應該攞個情裝住你，係咁大個一個情裝住。你應該呢個高啲嘅。會唔會係啊 Brenda？你以前養咗啲嘢喺身體裏面咧？哇！養咗乜嘢啊？有個同學啊，咁佢個侄仔咧，好耐啊，到佢唔知讀幾多年班都好瘦嘅，咁突然之間有一日醫生話佢到咗條蟲啦，之後就肥啦，肥到俾冇得殺制。哦，係啊，即係冇蟲幫佢食咁啲嘢。係啊，真係。